你講啦，你想問啲咩？喂，你對於呢個 Elsa 號失手有咩感受啊？ Elsa 失手係啊，呢個係呢個其實係你一見到就知道你佢嘅結果係點樣，就係 let it go 噶嘛，咁上得去啦，咁所以就係大家可以見到呢一個咁樣嘅造型咧，係支離破碎嘅。咁佢雖然佢係比賽完咗去輸，但係比賽之前其實個造型都係咁樣。咁呢一件就係大家可以睇到佢嗰個結果係點樣。聽講頭先係冇電喎，你話？你話冇電啊嘛？冇電係呢隻嘢本身係冇電嘅，係唔需要電嘅。但係咧，其實咧佢係有佢少少function，但係我諗喺個場內用唔到係咩咧？就係佢有上。我諗住一個拳頭射走佢嘅。哦，原來係咁嘅。係一個音樂盒嚟嘅。咁點解要放隻？所以就因為放隻龍貓上去。係啦，廢柴機械人比賽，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幾好嘅。又可愛又有攻擊性嘛。明白。好多謝各位。咁。